呢個應該係最近珠海嘅一個屋苑啦。呢個社會啊，你腰骨唔夠硬嘅話呢，你講乜嘢都冇用噶啦。好在今日呢個雞胸城業主呢，願意打斷自己腰骨都要共價60萬，成為成個雞胸城最平嘅一套3房。呢個應該係最近珠海嘅一個屋苑啦，雞景空城啊。嗱，前邊呢300幾米啊，就係可以行路翻到珠海噶啦。89方嘅細3房啊，但係廚房呢，俾到你10幾個方啊，大過人哋嘅客廳啊，真係廚房。咁呢個廳呢，89方有差唔多4米空間嘅廳啊，真係好誇張嘅。咁20幾有高層啦，基本呢視野呢係冇咩遮擋嘅，而且呢前邊啊300幾米就係珠海，同埋1公里呢就係我哋嘅三武會員店噶啦，千祈冇以為係山卡拉位置啊。89方已經俾到3房俾你噶，而且呢係高層嘅採光冇咩影響嘅。咁我哋都十分之歡迎啦，香港嘅何生同埋何太咧過嚟呢個屋苑住嘅，因為我哋樓下咧就有永東巴士直接翻到我哋香港嘅觀塘啦、鑽石山啦、葵芳啦，同埋旺角油麻地啦、尖沙咀、荃灣啦呢啲地方嘅，咁咧真係好方便嘅。嗱，咁雞景空城咧呢個3房咧前期咧俾10幾個就 OK 噶啦，而且咧每個月人工咧你可以直接攞4000零蚊出嚟就冇問題噶啦。嗱，真係成個雞景空城最平嘅一套3房噶啦，我覺得值得諗嘅。咁有啱朋友咧直接留低暗號3個9攞晒啲資料就。